大家好，今日我哋試咩車咧？都係 SUV 啊！係啊！咁但係呢個車款咧都幾特別嘅，幾少見嘅。咁啊車名係咩咧？MG ZS EV 啊！哇，都幾翹口慘手。係啊，淨係4個英文字。我自己覺得呢個車名咧係有啲難記嘅，我都記咗幾次嘅。咁至於 MG 呢個牌子咧，咁啊相信熟車嘅車迷咧就唔陌生嘅，咁但係唔熟車嘅人咧，可能後生啲嗰陣咧就會陌生啲啦，即係我呢啲啦。老一輩嗰啲咧就好熟㗎啦，我哋啲後生嗰啲咧咁啊拋下書包啦。MG 就喺60年代好出名嘅英國牌子啦，咁啊喺英國嘅年代咧，其實佢都多番轉手㗎啦。去到05年咧就俾大陸嘅南京汽車集團收購咗啦，之後南京汽車集團咧又同呢個上海汽車合併咗啦，咁推出咗依架 MG 嘅電動 SUV， 咁去到輸出版咧，除咗 MG 嘅名之後咧，亦都多咗一個中文名，知唔知叫咩啊？乜雀咯？名爵啊！咁啊 MG 咧喺香港消失咗好多年啦，咁啊回歸香港咧，咁啊頭炮就大家都聽到啦，有 EV 呢個字喺個名度，就即係一部純電 SUV 嚟嘅。咁但係其實呢個 ZS 嘅車款咧，喺2017年咧喺英國咧係有電油版嘅。冇錯啦。係啦，咁啊而家出現呢部純電版咧，就為香港嘅市場打響呢個頭炮嘅。咁啊嚟香港咧都係同英國一樣有2個版本嘅，咁有平版同埋貴版啦。咁啊平版咧就都幾抵喎。1換1 22萬幾喎，咁啊全城最平 SUV， 電動 SUV 啊嚇，咁啊如果貴版咧，即係我哋今日試呢部咧，就1換1 24萬幾，咁啊爭咩咧？我又做咗功課，咁啊大致上最主要分別有啲咩嘢咧？皮籠啦、天窗啦、電動座椅啦、後拍鏡啦、盲點提示啦、旅行頂架啦、Rain Sensor 啦。咁上下啦，仲有喇叭啊！仲有喇叭，咁 total 咧有11樣嘅差別嘅。咁但係價錢爭16000蚊啫喎，咁啊貴版好似抵咗好多喎。MG ZS EV 咧就係一部全長4.3米嘅電動 SUV 啦。咁你睇佢個外形咧，哇好多似曾相識嘅位嘅。咁有啲似萬事得啦，有啲似 Honda， 有啲似 Toyota。支柱嘅部分又係好有日產嘅味道。咁簡單講咧，同國產車大部分嘅都相似㗎啦，冇乜特色嘅。你將呢個章拆咗佢，換其他章落去咧，其實咧都係好適合嘅。咁但係咧總體嚟講咧，佢起碼唔核突先，順眼嘅。咁你話有冇原創性就冇乜㗎啦，坦白講。講到個實用性啊，梗係等我講啦。咁啊先講下個車尾個樣先啦。典型嗰啲入門 SUV 嗰啲轆啦 ，OK 嘅。嗱，有金屬擾流啊嗰啲咁嘅。咁啊呢度個位高身嘅，佢想走 sporty 路線。打開尾箱俾大家睇下，實用好緊要噶嘛。呢個開發，咦咁似德國某集團嘅開發模式嘅。咁啊尾箱個容量都幾大嘅喎，有448 lit。咁以中型嘅 SUV 嚟講算唔錯嘅。咁當然都可以接後排啦。一挑剔咧就係接完之後咧，佢個椅背咧唔係完全平嘅。咁但係我諗你擺嘢又唔會太大影響嘅。咁當然冇電尾冚啦嚇，咁平嘅 SUV。咁啊實用性啊，梗係要試埋個後排俾大家睇下㗎啦。係，咦上落都幾方便喎。咁啊第一樣嘢就係報告下個空間俾大家聽下先啦，感覺良好嘅。你見我標準後排試車員嘅身形嚟計咧，即係幾高啊？多事啦你。咁啊腳位咧十分闊落嘅，頭頂都唔錯嘅。咁啊高大啲人都坐得落嘅。咁啊據廠方嘅數字咧 ，leg room 同埋 head room 咧都接近1米嘅。咁啊加埋個天窗咧，感覺好開揚嘅。咁至於你話設計上咧，大唔大驚喜咧？係唔大嘅。咁但係以平價入門 SUV 嚟計咧，我覺得合格有餘嘅。即係你見佢包啲皮料啊，即係嗰啲各方面嘅感覺咧，係我覺得稱職嘅。咁唯一挑剔嘅地方係咩咧？就冇手枕咯，冇出風口啦，同埋我略嫌個窗台呢個位咧高咗少少嘅。咁但係佢一樣有呢個一個 USB 嘅充電插頭啦，同埋幾好嘅就係佢平地台啊，咁坐中間嗰個咧都舒服嘅。哇！前座嘅部分啊，等我嚟啦。哇！第一次跳上呢部車咧，感覺咧真係
嗌咗出嚟喎，20幾萬嘅國產車咧，唔會話啲好齊料噶嘛。但係你坐入呢個車咧，喂有啲驚喜喎。第一個 eye catching 嘅係咩咧？喂，個中控台咧竟然有啲仿皮嘅修飾，仲有埋啲仿鏽線嘅處理，嗱係有質感㗎嚇。設備方面咧，亦都一啲都唔失禮。中間咧係一個8寸嘅輕觸屏幕啦，對應 Apple CarPlay、Android Auto 啦。個界面就係好典型嘅國產式啦，總之就好 fancy 啦。操作起上嚟咧，就要等半秒到先有反應嘅，咁唔嚴重嘅。咁設備都夠㗎喎，有電子手掣、Auto Hold。幸好佢嘅冷氣面板咧就有啲原創性，而呢個波箱操作咧就有啲 Jaguar 嘅 Land Rover 味道啦。咁儀表板咧就中間都仲有個 mon， 咁主速度顯示咧就 sorry 啊，大家要習慣啦，就用英里嘅。但幸好咧，佢中間嗰個數碼屏幕咧係可以顯示數字嘅。咁安全系統咧亦都係 upgrade 咗好多嘅。咁有盲點提示啦、後拍鏡啦、Traffic Jam Assist 啦，同埋一個 Lane Keep Assist。咁喂，以一部國產車嚟講，齊料到暈低啊！咁你睇下咧，喂，有好多嘢咧，好似曾相識喎。有啲咩嘢咧？喂，呢個天窗嘅操作啦，冷氣出風口啦，軚盤嘅多功能按鍵啦，門窗掣啦，門窗個鎖掣啦，喂，好福士味喎！咁啊，講到電動車點可以唔講充電呢？咁我開頭都以為佢嘅充電口咧喺個油缸嘅位置啦，點知唔係喎，佢喺個車頭度，喺呢個章嘅下面，俾啲力撳一撳就可以打開呢度門嘅啦。咁佢成份嘅電池模組嘅電池容量咧就44.5 kWh 嘅鋰電池咧就鋪晒喺個車底度嘅。咁啊，據廠方講咧，佢嘅電池咧都係自家研發嘅。咁啊，講到充電時間啦，咁佢咧就原車咧就會跟條13A 嘅充電線啦。咁啊，即係家用充電嘅時間咧就大概12個鐘，即係你差晚咧就可以插滿㗎啦。咁啊，不過咧佢一樣對應呢個歐洲製式嘅 DC Combo 快叉嘅，咁你見到有2個頭嘅，咁啊快叉咧就40分鐘咧就可以充滿80%噶啦。咁至於你話譬如自己想再快少，即係2個時間中間攞個平衡位咧，就要自己咧俾錢咧裝個中叉啦。我哋咧交代咗咁多外觀啦、性能啦同埋實用嘅規格咧，相信大家咧都係依然聽唔入耳嘅，因為咧相信你哋已經喺下面留緊言啦 ，Make in China No。咁啊，好多車主咧對於國產嘅電動車咧個信心咧都唔係好夠嘅，咁啊所以咧喺邊度要圍封，邊度要圍封。冇錯，我哋決定今日做一個風車嘅檢測。喂，乜嘢啊？做一個10分專業嘅風車檢測，信我。我已經準備好啦。嚟啊！但係你喐唔到喎。第一個檢測咧就係關於油啊。咁我哋睇下每塊 panel 咧嗰個上色個色差咧有冇啦，同埋平唔平均嘅。做嘢。點啊？睇咁耐得唔得啊 ？OK pass。第二項檢測就係啲鬼鼠位，好多時啲內格都冇噴油嘅。Action！ 哇！咦？點啊？喂，後門有噴油，仲噴埋瀝架添。係。我亦都檢查埋引擎倉，一樣有埋噴埋瀝架同埋噴油。好多廉價車咧，都就咁鴛鴦式都得啊！我見過。咁呢架車咧，竟然咁認真。Pass。第三項檢測就係啲門罅 ，panel 與 panel 之間嘅空間，好多時咧啲美國電動車咧都出現呢個毛病，唔知國產又合唔合格咧？做嘢點啊？好，呢度誤差極少，唔超過0.2啊。係。睇下左右對唔對稱先。呢度誤差值咧大概有0.3度啦，咁真係一個可以接受嘅水平。我覺得 pass。第四項檢測就係個車廂做工啦，究竟咧嗰啲水口位咧做得好唔好啦，裝工做得好唔好啦，會唔會介手啦，靚唔靚啦？喂，準備咗棉花俾你。
答案咧，做工上邊咧係穩陣嘅，發現嘅水口咧輕微，唔算嚴重。譬如呢個位有個少少明顯嘅水口啦，但係可以接受嘅。咁問題咧就有啲地方咧唔係太過穩陣啦，例如啲咩咧？例如呢個冷氣嘅出風口控制啦，你見到咧佢有啲搖啦。呢支指揮桿咧個操作質感咧又唔係太過結實，但係整體嚟講咧，我會俾合格咯。第5項檢測就係車廂配備嘅操作究竟暢唔暢順啦，會唔會有雜聲 ？Action！ 天窗啊，櫃桶啊，櫃桶門，天窗，OK 喎。點啊？坐張凳。哇！出奇寧靜。Pass。好多車主咧都會擔心咧，國產車咧有呢個甲醛同埋有機化合物嘅，咁所以最後一項檢測咧就係測呢樣嘢。我哋已經準備咗呢個量度儀啦，做嘢 ，action！ 好，檢測。嗱，有咗結果啦，咁甲醛嘅讀數咧就係0.008，咁啊0.1以下咧就為之安全，咁啊甲醛嘅讀數咧非常之靚仔。而 TVOC 咧即係揮發性嘅有機化合物咧0.6以下咧，亦都係屬於安全水平。咁咧呢一項咧佢就維持喺問邊嘅水平啦，僅僅合格。總括嚟講 pass。咁啊，檢測完咧都要試車㗎，係咪先？究竟20幾萬嘅國產電動車有啲咩 spec 㗎？咁啊，力量輸出咧就係幾多位？我知喎，143匹，並不是重點，重點就係佢嘅扭力353牛頓米。咁啊，續航距離都唔錯嘅喎。咁啊，如果喺 City模式嘅情況之下咧，就有370幾公里啦。喺個廠方講㗎嚇。係啦，咁用 WLTP 計，咁即係呢個數字都可信性都幾高嘅。咁講到0至100公里嗰個加速咧，個數字啊雖則就唔係好亮麗，咁啊8點幾秒啦。咁但係加速感，一貫電車嘅作風，哇！都真係一踩啊嚟啊，真係。係啊，完全都交足功課嘅，即係嗰啲力啊。係。即係唔會話，咦冇啦，咁冇呢個感覺嘅。咁當然即係唔能夠太苛刻啦，都係嗰句啦。咁你以價論貨，即係揸上嚟，我自己揸咗一段，我自己覺得個感覺係我有啲意料之外嘅。即係無論個底盤嗰個剛性啦，同埋嗰個懸掛嗰個避震，即係以入門 SUV 咁計咧，算係幾好喎。我覺得咧，你係坐得到呢個車嗰個底盤咧係好硬淨。而家另一樣嘢咧，我更加驚喜嘅啦，哇，好鬼寧靜喎呢架車！但係我指嘅寧靜係咩咧？成個車架、車廂嗰個雷震反應啦，懸掛聲、避震聲，各樣嘢都唔多。係，因為佢嗰個感覺咧，即係好多時大家擔心個車架咧，可能國產咁會好多雜音，冇嘅，冇啊，係冇雜音嘅。而家冇嚇，嗱，而家冇唔代表將來冇㗎，而家冇亦都唔代表將來有。同埋佢以佢嘅身形咧幾好扭嘅喎，喂。係。略嫌即係你要我彈咧，就真係個軚感輕咗少少嘅。即係如果有翻啲實在少少嘅軚感咧，會開心啲。我又覺得你好似要求誇得滯喎，睇 SUV 你仲要有軚感喎，大佬。係輕咗啲啲咧。好，接力，到你。到你。閂門呢下都係好出奇地，即係唔係嗰啲一砰嘅，有實在感嘅，有實在感嘅，係都係意料之外嘅。呢架車咧用嘅底盤咧叫 SSA Plus 啦，佢同咩車共用咧？你知唔知啊？咪佢之前嗰部 Z4S 咯。係啦，除咗呢個之外咧，身份係不明嘅。咁懸掛佈局嘅就係好典型嘅 SUV 啦，前係麥花臣啦，後係硬擔啦，電池係擺晒底啦，典型嘅電動 SUV 佈局。咁但係呢架車咧揸落去咧係幾意想不到啊！幾意想不到第一樣嘢咧，
頭先你剛才講過啦，係硬淨喎啲嘢感覺。係底盤硬淨之外咧，懸掛咧都幾硬淨嘅。而呢種硬淨咧，又唔係話太過干擾到車廂嘅舒適性。你行過啲甩位，佢當然會感覺到頓啊，但係咧佢個動作都快完成嘅。快完成。咁佢嘅靈活性咧係強過穩定性嘅。即係當然你好難求佢個你話個懸掛好高質啦，即係你都唔會以一個入門價嘅車仔嚟求佢有一個好高 quality 嘅避震俾你，但係以呢個價錢呢個套餐咧，我覺得佢懸掛真係相當合格嘅。合格。咁我都同意阿詹嘅講法咧，呢架車咧嗰個體感咧，哇！真係攞嚟手指尾一隻都扭得到，真係輕飄飄，冇乜感覺。咁啊可以挑剔嘅地方。係。但係咧，呢架車作為一架前驅嘅電動車，喂佢嘅入彎咧，大概係出奇快嘅喎。咁另外啦，就係你喺個波柄上邊咧，你會見到有3個操作鍵啦，一個就係行車模式啦、Sport 啦、Eco 啦，同埋呢個 Neutral 啦，應該係 Neutral 啦。咁中間就係 Curse 啊 ，Curse 即係嗰個動力回收啊。佢有3級嘅動力回收啦。咁你較到第3級嘅話，你一鬆油門咧，架車咧就即刻同你叉電，扯住咁嘅。係啦，如果以續航距離300幾公里嚟講咧，咁即係唔係話特別多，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如果日常代步用咧，都已經好夠嘅。咁至於總結嚟講，呢部車俾你嘅感覺係點咧？嗱，我講我嘅感覺先啦。好啊。即係我見到佢試晒所有嘢啦，睇晒佢所有規格 spec 啦，檢查埋佢個 quality 啦，咁你望到佢，你唔會話係一部哇好中意、好吸引嘅一部車，唔係，絕對唔係嘅。咁但係如果你同我講，即係佢係22萬，又想有部電動車。呢部唔止，呢部貴版啊嘛。係，咁即總之呢部車啦，20零萬啦，咁有部電動車，咁保險又平啲，即係每公里嘅使費又係啦，牌費又抵咁樣，咁計啦。即係我覺得有一批用家嘅，會吸引到一批用家嘅。咁即係你問我，唯一我即係自己好唔係咁中意或者挑剔嘅地方就係佢呢支指揮桿上面嗰個藍色按鈕啊，即係其實佢黑色咪算咯，點解要整藍色咧？即係冇做多咗嘅，係啦，做多好似條 link 咁咯，係啊，條 link 點咧？ too much 咯 ，over 咗咯。係，即係簡單有時有啲位你20零萬車簡單已經 OK 咯。咁相信佢下一代會改良嘅。聽到我咁講之後。至於我嘅睇法係咩咧？哇！即係老實講 ，MG 即係話就話，即係經典牌子，但係其實就你當佢重新嚟過，洗牌重新嚟過。就唔係好威風嘅一個牌子啦。咁而家變成咩著話名爵，名爵之後再變成電動車。咁我覺得咧，大家咧可以洗牌再嚟過。你當佢係一部全新車，咩都唔好理。係佢係國產㗎啦，呢個要理。但係以國產車嘅標準嚟講咧，嗱。真心，哇！我係估唔到咁好嘅，係有啲驚喜嘅，即係佢俾足料你啦，豪版。係大家鬧之前望咗部車先鬧。外形就唔好講啦，外形就冇乜特別㗎。條 link 我剛才挑剔過啦 ，too much 啦，好似窄得滯啦。如果闊啲拋翻出去多啲咧，咁啊好睇啲啦。咁換 link 好簡單啫，自己俾錢就搞掂啦。咁同埋唔會㗎啦，你買得呢啲電動車嘅車主都講求實際為主嘅，即係你一定要放低國產車嘅心理包袱咯。我哋係以車評車嘅啫。車啊講完啦，最後大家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like 我哋 Facebook 啊，加入我哋價量關注組啊。係啊，我哋而家正費煞思量諗緊，就嚟10萬嘅時候搞啲咩好咧？好傷腦筋啊！